Hello，大家好。呢條片就講緊呢隻大華斯博200 JL。有咩問題呢？攞到嚟嘅時候，硬係有啲好似唔妥咁樣，就睇唔到啲咩問題。用手搞動，表面上就冇問題啊。但係咧，呢個放絲掣就鬆泡泡，連個框呢度都鬆泡泡。原來一打開，原來係個框同呢個爆裂咗。咁我用巴鐵師傅教導嘅方法就已經修理好啦。另外呢，我上機嘅時候，咩叫上機啊？就係呢個啦，電流測試啦。有啲唔係好妥，因為我初頭嘅時候，左手邊係電流，右手邊係電壓。我行高速嘅時候呢，我睇過佢應該係2.5啊、2.4幾咁樣嘅。我做完抹油換埋啤令之後呢，去返2.2度啦，正常返晒。最高速嘅係啦，2.05係啦，呢個速度 OK。試埋 pick up 抽魚，鎖死埋個迫力，係啦，個電流仍然係2.1幾啊、0幾咁樣。排絲器正常。咪錶都正常，因為呢個線杯呢係拖住個傳動系統啊，所以係好難出絲嘅。同呢啲300係又爭啲嘅，因為300係離晒波嘅，離晒個傳動系統嘅。好，入波，佢呢度呢應該係撞過嚟嘅，有少少離罅啦，已經少少好輕微。呢邊冇，入波係順暢嘅。OK，記住用完呢個放絲掣、出絲掣，佢個作用呢就係孭重完嘅時候，等你將出絲嘅速度減慢，但係要記得放翻鬆佢，唔係就會箍住個摩打，即係 hold 住個摩打，個摩打喺呢度就會發滾發興，咁個電流呢就會飆到2.89咁樣，跟住直接令到你隻鉸過熱，係啦，咁就會停噶啦，過熱就會停。等佢攤頭先，再會行翻正常嘅。OK， 例牌菜送翻個袋同埋一支穿線針俾呢位釣友。OK，拜拜。